各位早晨，各位晚，各位晚嚇。咁我哋今日同大家玩嘅係皇室戰爭。咁咧呢排又出咗呢個叫做部落寶箱啦。咁咧我呢個就係去到臨尾嗰幾日啦，覺得一兩日。今日終於儲齊100個，升到10呢啦，升到個寶箱10呢啦。我哋而家就嚟開咗佢啦。好，一開始3000幾蚊，皇家巨人52個。哇！一張，哇 OK， 冇用嘅，哇超勁啊！哇，整叫野蠻人先有用咯。X 電腦，哇 cap 圖，黐線嘅，等先，升呢。因為去到高呢超勁咯，之前。OK， 冇錢啦。OK， 再12,000蚊啫。哇！黐線，80幾張，呢個50幾張，黐線。好啊，我哋就開箱嚟到呢度先啦。開呢個嘅部落寶箱超正咯。係啦，就係咁先。呢個升一升，我有時會用得着。好，咁就係咁啦。我哋超正啊！精鋭野蠻人喎，差唔多8呢㗎啦。我喺部落嗰度等多1兩日應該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今日就嚟到啦，係咁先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